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靈異不而不設設防。防，我係 Marie，我係 David。大家好，2個禮拜冇見面，唔好意思，超級真係要 say 個 sorry，有好多朋友啊都誒 test 我啦，就話喂，你有冇咩事啊？做乜嘢停兩個禮拜咁耐啊？咁樣咁啊，因為我真係好忙好忙啊。咁忙忙啲咩呢？因為呢，即係有一啲聖人嚟咗香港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要去服務嗰啲聖人，咁啊，所以真係超級忙。咁啊，所以又變咗停咗2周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啦，今日我哋個 topic 係啲咩呢？就係靈異失物認領二咦，第二集，係又啊，又係靈異失物認領二喎，即係啊，係又係遇到有件事件發生啦。呢個係最近期添，近到不哦。得之了，就係喺呢2周入邊發生嘅。係啦，我停咗呢兩周，就係喺呢2周入邊發生嘅。咁啊，又係要深入認領一下咁樣。咁嗯。啊，好啦，因為我有我嘅宗教啦，咁就有聖人咧嚟咗香港喎，咁我就去服務佢啦，同埋去見佢啦，又學多啲嘢啦，咁樣。咁啊。話說我去到嗰、個即係啊聖人嗰個中心嗰度啦，嗬，即係因為有個中心係接咗佢喺嗰度嘅，咁所以我哋就成日都忙住去見聖人。咁啊有一日朝頭早，咁我就又係如常去見聖人啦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咧見聖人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會去跪拜佢嘅，即係會跪嘅。咁啊，我一坐低嘅時候，咁佢嗰度咧個環境好好嘅，喺一啲中半山地區咁樣吓，咁啊即係接待佢嗰個位置係咁樣。咁啊入到去嗰個環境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家庭式咁樣啦。咁啊，我入到去咧。誒，佢係一啲獨立屋咁樣嘅，咁啊住地下啦。咁我入到去咧，佢anyway 總之就有張 sofa，咁啊sofa 咧佢係一個3座位嘅 sofa 嚟嘅。咁我通常咧我都會坐中間嗰個位，又或者喺最邊嗰個位嘅。咁另外另一邊咧就係拍住喺埲牆嗰度，咁我通常咧就會將我嘅 hand carries 咧，就係嗰啲手袋嗰啲咧，我就會放喺側邊誒地下咁樣，係啦，即係近廳嗰邊，即係 sofa 近廳嗰邊貼住個 sofa 嗰個地下嗰度咁樣嘅，我就通常將我嘅手袋放喺嗰度啦。咁我用嘅手袋咧係啲細細地嘅，我唔係中意用，即係我唔係咁中意用啲好大啦，又或者無拉鏈嘅手袋，我就唔中意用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嗰一日我係帶咗一個斜孭袋，而呢個斜孭袋咧係一個細嘅包包嚟嘅。而呢個細嘅包包，如果咧有好多朋友啊，佢有買開袋嗰啲人咧，咁當然我唔係嗰啲什麼名牌怪嗰啲啊，我唔係嗰啲嚟嘅。咁啊有啲斜孭咧叫做 wallet on train 啊，咁就係有條斜孭帶，但係其實佢成個好似嗯 wallet 叫咩銀包係啦，好似銀包咁樣嘅。
咁但係佢又好似比銀包佢側邊嗰個吉石比較闊一啲，咁就大過銀包少少咁樣，咁啊可以即係基本上我當佢全個銀包咁樣用，咁啊攝埋個電話喺入邊咁樣嗰一種啦吓，咁啊大概大家就知啦。好似咁邊隻？好似斜咩？即係好似銀包細個嗰啲袋仔，好似嗰隻 LV 都有個類似咁嘅款。喂，唔好亂講咩 LV 嗰啲啊吓，喂唔好講人哋嘅正名啊吓，即係總哦，總之啲名牌會有嘅，但係不過我嗰個就唔係咩名牌啦吓，即係我啲 cheap cheap 地嗰啲咁樣啦吓，咁明。啊咁啊有個 flap 有個掩啊係嘛，有個掩吸落嚟咁樣，即係冚落嚟咁樣嘅，咁啊好啦，咁我放低咗，咁啊跟住。咁啊，做咗一啲儀式啦，係啦，咁啊，然後咧，咁啊，就跪拜聖人啦，跪拜完之後咧，咁我就坐喺嗰張梳化嘅中間位置，咁咧，我啊聽，即係其實我好似上課咁樣啊，咁啊聽啦，一路聽，聽佢講，咁啊，你總會有落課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喺聽課嘅中途，就突然之間呢，又嚟啦。我嗰隻同我第一集嗰隻耳環係一模一樣啦，因為我已經講過呢，我嗰隻耳環呢係我媽媽生前嘅，係咪生前？即係佢戴開嘅耳環，原本係一對嘅，咁就剩翻一隻，因為佢跌咗一隻，咁啊剩翻一隻，咁我就將佢戴喺我個耳窩嗰個耳窿嗰度咁樣吓，咁啊即係佢係一粒玉啦，周圍鑲咗啲鑽石咁樣，咁啊一個花形款嘅耳環，咁啊後邊有個金嘅耳環托咁樣，咁啊又係啦。個耳環托又係嘣，突然之間呢跌咗，咁我評估量度同埋我嘅感覺呢，就覺得肯定係喺張梳化度嘅。咁我兩邊座位有啲咩人呢？咁啊，我話放即近廳嗰邊呢，放手袋嗰邊嗰個梳化嘅座位呢，係冇人坐嘅。咁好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另一邊咧，即係拍牆嗰邊，因為我坐中間啊嘛，咁啊拍牆嗰邊咧，嗰個座位咧就擺咗有一本好細嘅書，啊，嗰本書唔係我嘅，啊，就係屋主嘅咁樣，咁啊，唔係喺梳化喺邊啊，係咪？咁啊，而家正值嗰個氣溫咧都相當之高，咁所以咧都唔係着冬天衫啊，唔係話着嗰啲咩有帽啊，又藍頸巾啊，着外套啊，唔係嘅。咁我着咩衫咧？就係一件一條印度裙。咁呢條印度裙咧就係絲質嚟嘅吓，咁啊一條 one piece 啦，直落咁樣。咁即係話我冇乜位置咧，係會即係俾嗰個耳環托跌倒落去嗰啲帽啊、外套啊咁樣唔會咯。咁啊好啦，到落堂嘅時候咧，咁我起身啦，我周圍摸啦，周圍蹬啦，睇下會唔會喺我卡唔知點樣跌咗落我件衫嗰度啦。咁啊又喺度蹬我啲頭髮啦吓，咁膊頭度啦，shoulder length 嘅溫領頭嚟嘅，直頭髮咁樣。咁啊好啦，又揈頭髮啦，又整啲衫啦，都冇喎咁樣。咁啊跟完之後，我就將佢個梳化咧就大反轉去睇，去搵我嗰個耳環托，我搵唔到啊，咁點啫？咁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心諗，
可能終極個耳環托都唔屬於我啦，係咪？咁當然，我一唔見咗個耳環托咧，我就將我耳環咧就放翻喺我個小手袋嗰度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只不過我事後咧就去即係反轉去揾睇下見唔見啦。咁啊算啦。咁啊跟住然之後咧，咁啊如常翻屋企，一切如常吓，如常嘅作息咁樣。咁啊隔咗一日，即係話今日我唔見咗個耳環托，聽日乜事都冇，後日我就突然之間我又揾翻個耳環托，但係個耳環托喺邊度嚟嘅咧？咁啊，因為咧我住村屋嘅，咁我住村屋咧就有2層咁樣，咁啊樓上嗰層啊我嚟瞓，樓下嗰層咧就係廳啊，洗手間啊乜啊嗰啲咁樣啦，咁啊我就有個習慣咧就係赤腳嘅，我唔着拖鞋，唔中意着拖鞋，咁啊屋企啊就咁普通嗰啲磚嗰啲地板啊，白色嗰啲咁樣，米白色咁。咁我突然之間就踩到啲嘢喎，硬嘅喎，咁冇理由啊！我屋企都好乾淨噶嘛，我地下日日都抹，日日都掃啊。咁就算我要掃，我要抹，如果我個耳環托喺度嘅話，我都會見到啊，係咪？我個耳環托係真係喺我屋企嗰度出現翻，仲要係喺一個極度明顯、極度多人行，即係一個共用嘅空間，係一定會有人行過嘅咯。咁我就突然之間，嗱，如果有人行過，如果我個仔行過，又或者有任何人行過，可能我耳環托都冇嘅喎，又或者可能係其他人發現嘅喎，咁我就突然之間就踩到硬硬地，咁我睇下啦，咦？點解我耳環托會喺度嘅？啊，係你個耳環托唔係喺嗰邊唔見咗嘅咩？跌咗咯。係咁點解咧，又會喺你屋企出現啊？你真係覺得好奇怪喎，係咪？係咧，好奇哇，係咪怪咧。你啲先人保佑你啊？或者係真係嗰啲靈好願意去幫你嗱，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我頭先仲有喎，我解釋過就係我用嗰個小手袋，你根本唔會跌到入去噶嘛。我仲係咯。要喺原本聖人嗰度嗰個位置，我已經係蹬晒件條裙，蹬晒件衫，我冇任何嘢會卡得到噶。就算我當我卡住都好啦，有嘢卡住都好啦。咁遠水路，我係中半山翻到嚟，因為咧，其實我係住葵涌區嘅，我翻到嚟啊都跌咗啦。嗱，我哋科學啲咁睇啊，係咪啊？啱唔啱啊？咁好啦，啱啱阿 David 就話啦，喂，先人，其實我都有諗過，咁係我媽咧，我心諗，因為咧我媽媽喺5年前過咗身啊嘛，我喺度諗，唔通係我媽，即係保護翻嗰個，即係整全，即係一套嗰個耳環，唔通咁佢咁樣幫我開初我都有咁諗嘅，咁啊。跟住收尾咧，我就問一問我嘅靈性導師啦。咁我之前我都有即係同大家講過，就係話我個靈性導師咧，其實已經過咗身嘅，但係不過我可以同佢 channeling 啦，即係我可以channel 到佢，即係我可以同佢溝通嘅咁樣。
我就問我靈性導師，點解咁神奇嘅？點解會喺我屋企出現？係咪我媽保佑我呢？係咪我媽去令到佢嗰隻餘下嗰隻耳環係即係安全，即係整全係一套呢？咁啊，我靈性導師就答我唔係。咁我話咁點解會突然之間又會喺翻我屋企呢？嗱，同樣地，嗰隻耳環托都係好乾淨噶吓，即係我發現翻佢嘅時候，咁啊，我開初就諗住出去金鋪嗰度，即係配個嗰個耳環托嘅，我原先係咁諗嘅。咁啊，我靈性導師就答我啦，我上司就答我啦，佢就話都係靈去保佑我，係咪叫保佑我都唔知點樣講。係啊，保護你、保佑你，跟住又幫你揾翻個耳環托咯。係咯，就係咁。即係你喺你身上會遇到一啲咩好靈嘅好事。好靈好事，係啊，冇錯冇錯啊！呢句啱啊，我都漏咗講吓。咁啊，阿 David 就講啦，喂，其實靈咧都真係有好人好事嘅，即係好靈好事係咪？應該咁樣講吓。咁唔係一定係恐怖啊、可怕啊、得人驚啊，唔一定嘅咁樣咯。我記得咧，David 你好似咧都有一個事例係有少少似我呢個嘅喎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，定係留翻我個事下一集先分例咧享啊？嗱，我就冇所謂嘅，你覺都得咧？好啊，因為我嘅事例咧，嗱有一次啦，我去到油麻地一個比較啲商業大廈嘅，咁嗰下人哋有一啲會議啦，咁我就攞一條線出嚟叉電，因為我個線咧，其實我有個頭都爛地嘅，個頭咩？跟住之後啦，後尾後尾，咦？點解個頭唔見咗嘅？因為佢有一部係真係爛咗，唔見咗嘅，唔知去咗邊。揾嚟揾去，咦？嗰間嘢揾嚟揾去，望嚟望去望都望唔到喎。跟住，唉，算啦，佢都爛咗啦，都唔見咗啦，咁冇計啦。算咯，咁咁可以點啫？哦，係嘛？係啊，然之後我第二日翻落去，咦？點解會喺張枱度出現翻嘅？咁好笑。喂，會係啊，唔會係你冇唔記得帶先？我想問下，唔會，我定係嗰你肯？下係見到係成條線係原裝無缺、完整無缺嘅，唔係係你會唔會係冇帶去？你話開會嗰度啊？會唔會先？唔會啊？即係留咗喺屋企啊？唔會啊，係真係唔會啊，因為嗰個位你喺係開會嗰個地方有冇攞出嚟先？有冇攞出嚟先？有開會嗰個地方你就有冇攞係喺開出嚟先？會嗰度攞咗出嚟之後，唔見咗另外嗰邊啊，就係唔見咗另外嗰邊，然之後真係嘅，喂，揾嚟揾去都揾唔到，跟住翻到屋企，咦？點解另外嗰邊會喺呢一度嘅？因因為我攞條線出嚟叉電嗰陣時係兩個頭都完整無缺噶嘛，就係咁嘅情況嗯，咯。好好搞笑嗬，其實係啊，真係好神奇。係啊，喂，嗱，就即係咁話時話，各大聽眾或者各大觀眾啦，我相信咧應該係唔止我同阿 David 係遇過呢啲好靈好事嘅，總有人呢係同我哋一樣係有遇過呢啲好靈好事嘅。你話係咪一定要失物認領呢？都唔一定嘅。咁啊，總之如果你有任何嘅經歷係好靈好事嘅，真係歡迎你呢係留言俾我哋，係啦，咁啊大家可以去分享下，係嘛？咁啊，又或者想知道發生啲咩事，咁啊，甚至乎你可以去 test 俾我，咁啊，我同阿 David 又可以幫大家去睇下究竟係咩靈幫咗你啊，都可以咁樣喎。咁啊，
今集呢一個什麼靈異失物認領2呢？咁啊，差唔多啦喎。咁有啲人提我話咩？記得 subscribe、follow 同埋撳埋嗰個鈴鈴掣，同埋撳埋嗰個鈴鈴掣。咁要 follow 我哋邊一個 channel 啊，David？靈異不設防，耶，好啦，就係咁啦，拜拜拜。拜。